哇！呢個私家露台真係好大啊！大明做地產10幾年啦，從嚟都未見過自帶一個差唔多有5000方嘅私家露台啊！見到嗎？而且呢個花園比我哋好多獨棟別墅嘅花園都仲要大。佢最難能可貴嘅就係見到嗎？佢呢個露台唔係喺人哋嘅陽台下邊伸出去嗰種啊，呢種係喺側面出去嘅，即係從你嘅廚房出去嗰種啦。所以話我哋入嚟睇到咁大，咁呢個私家露台，之前有好多香港朋友佢問過大明話，我想翻嚟呢養寵物嘅，因為有幾隻狗啊，就所以想有個花園仔，可以俾隻狗唔使屋嗰度困住咁壓抑，可以俾佢自由咁跑動。就想揾啲小別墅，當然唔一定要別墅，如果係有嗰啲住宅係大露台嘅都可以，都 OK。咁咧之前呢個業主一直唔肯賣，因為佢花咗好多心思先喺開發商嗰度通過各種途徑自己攞到呢套房嘅。咁而家咧業主退休啦，佢喺珠海又有樓，又住3000幾尺嘅，咁咧佢就覺得只能即係話有合適嘅有緣人，其實佢都願意賣嘅。當然我要同大家講清楚嘅就係我哋行入去，佢呢度呢係1200尺，係一個500方，係一個500尺同埋一個700尺嘅兩套樓打通嘅。因為佢當時為咗攞低呢套樓啊，所以話兩套一齊買咗。咁呢，我同大家睇下嘅，再睇下，你話啲光線幾猛啊，幾充足啊，係嘛？喺呢度做燒烤、BBQ、種花、養草、養魚，甚至你中意嘅養烏龜。甚至有啲人中意食自己養嘅走地雞都冇問題。呢啲講話大明講話好直接嘅，喺呢度可以釋放你所有嘅愛好，而且呢個陽台呢係冇同其他業主相連嘅，就係你獨自使用嘅。咩叫獨自啊？如果係同人哋相連嘅，有時有啲拗撬啊、爭爭嘈嘈啊，有啲人又驚。但係呢個你想點玩就點玩，而且冇人睇得到你見嘛。呢啲係人哋側面嘅，唔係人哋陽台望出嚟嘅，所以話隱私性係非常之高嘅。所以話大明一句話講啦，可以好直接咁同你講，呢個陽台可遇不可求。嚟，我哋入嚟睇下。嗱，咁呢我哋入嚟呢，佢呢度啱買嘅時候係50方嘅，佢就呢個業主呢係一個教授嚟嘅，可能佢同大家審美唔一樣，佢做嘅就係傳統嗰種原木嗰種紅木風啊。咁可能年輕人就比較中意歐式啊、簡約風咯。呢個就係因為呢個教授佢自己設計嘅，就做到嗰啲傳統嘅紅木風。咁咧呢度佢將個露台打開咗嘅，咁可以整一個房嘅。咁呢度仲有一個房啊。咁呢度就係500方嘅咯，就係500尺嘅咯。講錯咗，就係50方嘅。但係咧，頭先我同大家講啦，佢係70方同50方打通嘅，咁佢呢度過嚟呢，你個入戶門喺呢度，咁呢邊過嚟呢，就係嗰個70方噶啦。當然可能佢個設計呢，唔一定係所有人都中意嘅，因為呢而家年輕人呢，佢都係中意簡約風比較多啲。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喎，佢都係一個教授設計嘅，係佢自己獨特嘅審美。我個人覺得都還可接受，因為大明嘅包容性比較強。歐式有歐式嘅欣賞，傳統風、紅木風有紅木風嘅欣賞，係嘛？所以我同事就覺得佢唔中意，但係我就覺得我幾中意嘅。入嚟呢度有一個房所以佢可能係做到咧，就做到3房咁咯3房但係當然，如果呢啲係你買落嚟咧，因為佢係二手房，點改動你就自己再加以改動咯。咁呢個就係嗰個700方、700尺所帶嚟嘅一個陽台佢都係聽講業主話佢呢啲都係大紅酸枝嗰種家具㗎。呢啲咁嘅家具咧，比你去嗰啲簡約風嗰啲買啲歐式嘅家具要貴。呢度佢話都要10幾萬就業主話嘅係大紅酸枝，包括呢啲電視櫃。所以話有啲某種嘢咧係要留俾識欣賞嘅人先會懂欣賞。越欣賞越懂欣賞，唔識欣賞嘅佢就覺得係非常之一般。咁咧頭先睇到嗰個大露台差唔多上有500尺嘅
500方啊，係5000尺啊，咁咧叫做有一個小露台啊，呢度啊嘅二樓望出去個園林都幾靚幾乾淨啊，係嘛？啊，咁咧佢除咗自己嘅私家露台，呢邊都仲有贈送少少喎，呢邊又係個風天地喎。嗱，講完啦，呢個樓咧係可租可售啊。如果租咧啊，因為業主同我哋傾咗好耐，亦對我哋非常之信任。佢話如果係其他人租，2000零蚊啊，如果係我哋嘅客咧都好傾啊，1100蚊都可以租啦啊。咁咧如果賣咧，咁業主咧就開價要開到130幾萬啦，因為業主話當時佢花咗好多心機、好多精力先攞低呢兩套一齊打通，就係為咗要攞低嗰個露台，因為今次我哋喺個露台嗰度同大家講啊嘛，啊幾大啊，所以話而且嘅裝修咧，可能你睇起身裝修普普通通，實質上佢係用咗好多成本嘅，因為你睇下呢個露台，嗱，你普通人裝可能都唔一定捨得裝喎，嗱呢度咧佢係墊高咗嘅啊，佢花咗好多心機嘅，好，都係嗰句話。大多數人認可嘅，唔一定係你認可嘅；你認可嘅，唔一定係大多數人認可嘅。只能講呢套房優點就係呢個大露台可遇不可求。如果你想你嘅花園比人哋住獨棟啲大老細嘅花園仲要大，又唔想使咁多錢嘅，可以考慮呢套。老細，中山呢度嘅靚嘅獨棟500零萬，總價600零萬嘅，都係比較普通嘅，花園可能都係200方嘅。但係咧呢套房100萬出頭，直接就幫你上升到500方嘅花園，你俾人哋嘅心態如何平衡啊？可能你呢度仲唔會水浸，仲冇咁多蚊，係咪先？太多讚美嘅話就唔講啦啊，只能話識貨嘅就欣賞咯啊，好嘛？好，呢期到呢度，如果有需要翻嚟中山或者珠海買樓嘅，多啲同大家交流。好，see you。